蠟燭嚟嗰啲嘛？係啊，夠。How much of this？ 佛像同可亮嘅佛像係葵廣啊，聽唔明咁樣啦，即係佢冇答我聽唔明，但係佢個表演就係聽唔明啦。咁啊，袋袋包包係有機會係遺物，呢度有少少驚訝喎，又係有好多相機喎。出面嗰度買，哦，咁其實價錢差唔多啫喎。一樣都係12塊咯。我哋終於到啦，搭到站。我原本就諗住開 Google Map 睇下要點樣去啦，跟住唔係喎。咁下面紅色旗仔啲人行咗已經係嗰個方向，已經越嚟越大咧。我覺得咧好似好吸引，除咗而家加斯代之外，我唔知大家對而家加斯代嘅迷戀係乜嘢啦。但係我嘅話咧，就係佢要幫我拎電腦啊。呢段長嘅記錄會好唔完整，因為我 keep 住都不斷換緊唔同嘅 ND filter 啦，去試緊究竟喺泰國啲咁熱嘅天氣、咁猛嘅太陽下面、咁中肯嘅因素，我哋需要幾多嘅 ND 咧？啱你哋呢啲輕情啱有就聽聞一翻佢。蠟燭嚟嗰啲嘛？係啊，夠。好似已經適應咗呢度溫度啦，已經。Very harder to make it. Excuse me, how much of this? How much of this? This one 590. 哦，590 OK. Take a look first. OK, 590蚊。啱已經買飲坐低喺度唞下攤啊咁樣。而家行到我諗閘到閘，其實我哋冇行過中間內圍啦，我淨係行外圍啦。即係商場對出呢段路咧，已經好多嘢買咗，買咗銀包啦，買咗袋啦。但係極多嘢係未行啦，然後已經有啲攰。尋晚見到話唔知咩乜火車市場嗰度話要收錢啦。點知咧？呢個再明顯啲嘅，唔係有人收錢，係有個閘收錢喎。閘到閘嘅中間後段咧，終於咧多翻啲嘢食啊，椰青啊，可亮嘅椰青啊，30蚊都有啦已經。佢對面呢個美食市集咧係有室內坐，即係有個嘅地方啦，叫室內啦。但係熱到咁樣，我真係唔會想喺裏面室內咯，我會想咩咯？我會想去翻商場咯。哇！依家啲商場活動咁搏命嘅，熱到咁樣都做到咁勁，唔係商場啊，銀行嚟㗎，呢個係。啱啱咧，我同媽咪攰啦，跟住入嚟坐下啦，見到個商場，點知咧原來全部都係古董啦、古着啦咁樣。喺樓下2層咧就係佛像同可亮嘅佛像，加啲人嘅陶瓷公仔咁樣。因為太恐怖啦，跟住有啲陰陰地啊，決定快啲上咗嚟食嘢先。上嚟食嘢之後咧，就側邊已經見到又係好多嘅衫啦，好多古碗啊！係咪叫古碗啊？好多古碗咁樣。睇嚟我覺得呢個都幾好行。跟住咩？有冷氣。下面閘到閘真係熱到黐線。佢咧好多都係一啲出口貨，我覺得係出口貨。比起頭先閘到閘咧，
其實係啲貨品種類多啲啦，加上咧係大眾啲嘅啲嘢。應該話比起集到集，我覺得呢度啲嘢會啱我行啲。即係佢又唔係平，唔係好平嘅價位，但係佢多款式啲啦，同埋多啲潮流、時尚嘢咁樣可以望望。應該冇地比賽，我覺得係。哦。離開 food court 下面咧，就已經係去翻啲背囊啊、T-shirt 啊。下面嗰兩層都係，係啊，好多啊 ！T-shirt 啊、背囊袋啊，冇，係葵廣啊，係葵廣啊！我後面就係啱啱講嗰啲葵廣泰國葵廣嘢咁樣，呢個可以啊！佢真係全條巷咧，都係買呢啲咁樣嘅嘢，背囊，就係欖球嗰啲袋咁樣㗎。哦，出面對鞋。係啊。係 Lolita 衫喎，係 Lolita 衫嘅對面咧，係已經一間大嘅玩具鋪啦，已經。我想講，我一入到嚟咧，就見到好多玻璃櫃啦，係有以前嘅玩具㗎，呢啲包膠嘅玩具啊、掛飾，全部都係舊㗎。如果你係中意古董玩具啊，或者揾舊嘢嘅話，你嚟呢度好啱。以前嘅變身器啦，去到近代嘅都有齊啊！即係有啲係，當然有啲係即係比較殘破啦，標價都冇乜啦。如果你係一個有睇特攝啊，有睇超人，你已經會好開心。我第一隻 VCD 超人第日嘅 VCD 就係呢隻怪獸啊！咩地下都市嘅怪獸？咩年代呢個電王係幾耐 ？Oh my god！如果你好似我咁，中意望下玩具啊、舊嘢嘅話，其實呢度你過嚟呢個商場真係會好開心，特別呢間鋪頭。佢咧係仲有極多卡㗎，即係我眼見咧已經有啲卡通嘅卡、動漫嘅卡啦，跟住有咩 LM set 召喚王啦，佢連呢個貼紙都有喎。以前食嗰啲朱古力餅會錯嘅貼紙都有，天神村嗰啲啊。我諗住問佢啊，間鋪頭叫咩名啦？我英文問啦，跟住佢應該sorry， 佢應該聽唔明咁樣啦，即係佢冇答我聽唔明，但係佢個表演就係聽唔明啦，咁就算啦。但我見到係好似係咩 pop 咁樣嘅，我一陣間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好有需要介紹俾大家喎，間鋪頭，即係可能已經有人知，但係如果你睇我嘅片你唔知嘅話咧，咁呢個就係我嘅用處啦，就俾玻璃櫃包圍住啦。跟住係極多，真係好多散件係舊玩具嘅散件。我第一次覺得要用個好核突嘅中文字叫目不暇給。哇，係重甲戰隊嘅變身器，黐線，係 Pokemon 卡，即係應該係有炒價嘅 Pokemon 卡。正，有膠牌相住嗰張咧係超夢夢2199，應該都係屬於有價值嘅卡佢先會咁樣。我行埋最出邊咧，對住窗口呢度啦，其實都係冇見到鋪名嘅喎，咁得意，行咗個圈嘅咯喎，定係其實冇鋪名嘅？原來咧間鋪頭玩具鋪咧係跟住呢間嘅，叫做 Monolith。原來咧佢寫住咧係生前遺物整理。Oh my god！ 你買袋包包係有機會係遺物。呢樣有少少驚訝喎，可能泰國人唔驚，係咯。我都好多包包喎呢度，仲要靚過藍色呢個。即係名牌個 Coach LV 啊，係咯。
唔怪得啦，咁多古舊嘅嘢啊，好多舊玩具啊，有啲係擺明係殘破不堪嘅，可能就係有啲蝕咗過咗身咁樣，你諗落去啲 creepy 嘢。我諗呢度好似係5樓定4樓咁樣啦，係相對真係好多嘢行，即係古董啦、古着啦、玩具啦、袋啦、收藏品啦咁樣。所以如果大家去到集到集熱啦、盛啦，你可以入嚟唞下同睇下其他嘢。呢邊咧又係有啲其他妹豬嘢喎，妹豬嘢有啲袋啦、時裝啲嘅嘢咁樣。好咁古着，CCD 喎，仲有啲菲林機喎呢度。我最正係呢個，你睇下。好得意喎！哦，呢個 mon 嚟嘅喎。係喎，好耐冇見過。點解咁細個？哦，佢係後面個 DV 機啊，好 Q 啊！我唔明點解會有人買 CCD 咯。其實講開，即係嗰個係一個。係蒙到不如揾翻 Sony Ericsson 手機影相嘅嘢嚟嘅喎，完全我唔明咩個風潮會出現咯，即係除咗係因為 Blackpink 之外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埋啦。到下面咧就好似地攤啲，我覺得呢度好行過 Terminal 21喎。係。覺得嚟間睇啲咯。係咯，咪 Terminal 21係百貨公司，佢呢度係室內市集咯，我咁形容。好多 T， 即係可良嘅 T 恤喺度，同埋係全部都係兩家樣嘅 T， 有啲衫係幾靚嘅，講真，但係啱啱碼咯。我就好坦白，頭先嗰啲衫咧係好平，係好多款，但係咧我都係對 band T 啊、logo T 啊同埋啲長嗰啲 sweater 咧冇乜太大興趣，所以我真係冇乜點幫襯今日。我就對玩具有興趣啲嘅，其實我反而中意睇啲熊本熊啊，熊本熊電影海報。係嗰啲舊款嗰種，好大張嗰啲。係黑膠店家嘅色加 CD 鋪，哇！真係好多。呢層好行過上面喎，除咗衫之外，仲有啲精品喎呢層。on trend 嘅潮牌嘅喎，真係好多喎度。咦，咁呢邊可能 OK 喎，有斬獲。又係頭先嗰間鋪頭啊，嗰間咩遺物啊嗰間咧，哇咁勁嘅！又係有好多相機喎，哦好多 CCD 喎，一定會有人好中意啲嘅，我知道。即係喺我識嘅人裏面，都好啱佢哋行啦 ！Oh my god！ 跟住有大量嘅廢腳啦，聽到係轉錯字㗎，佢哋轉錯咗㗎喎，都係啲舊式機，鏡頭蓋啦，個 lens cap 啦，跟住 filter， 仲要有特價喎呢度 DV 機，DV 機就啱我事啦，但係唔會喺度托咯。哇，靚呢間！係咯，睇嗱，全部都係嗱睇下。哦，好靚喎佢啲16蚊啫喎。凳邊。係咯。嗱，呢件好靚喎，但係呢件好似我嗰件。係喎，呢個咪出袋嘅咩？係啊，好靚喎。係咯。但唔個店東喺邊度？頭先試咗個幾件衫啦，即係啱大家見到嗰個拼貼嘅乳織咁樣，完全唔啱着。應該話個
嗰個雞翼位咧好窄，窄到咧係要人幫手先着到嘅話，咁我唔會買。但係好靚，同埋講真，淨係手工500零蚊真係好抵。佢揾衫都要時間啦，何況佢整真係好抵，嗰500零蚊。但係無緣，我想幫襯都幫襯唔到，因為真係唔啱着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埋啦。其實佢係有名嘅，但係咧，你行嘅時候你好少會分咩名嘅。佢啲嘢咧都幾似翻外圍嘅，就係裡面有啲手作啦，有啲袋啦、藤嘅袋啊、冷嘅袋啦，同埋咧好多啲文創嘅商品，咁都有啲包風嘅，係嗰啲唔係出面買啦。呢間啲嘢靚咁多。啲椰子碗係幾靚，咁物頂度咧真係冇空氣，但係得好少嘅罅同罅咯，得好少有罅同罅咁樣咯。夠啦！我咁中意行街，我頂唔順。因為兜晒外圍。其實市集嚟講咧係好行過台灣嘅，媽咪覺得，我都覺得係。因為多啲種類，同埋唔係淨係文青 OK， 即係連啲師奶啊、男女又都 OK 咁樣。但係如果你話講係多唔多重複咧，呢度好多重複，係行晒出面就可以啦，裡面真係面。反而側邊嘅商場係幾值得去。大量好多喎呢度。就係好類似嘅貨品，我唔識講。其實我覺得大家嚟泰國係一嚟平啦，二嚟係有其他嘅消遣會好，個水位會令到你開心啲啦。但係如果貨嘅話咧，我諗真係度度差唔多。我哋入到呢個商場咧，見到好多嘅速遞公司啦，然後咧我哋覺得應該係會有好多所謂買嘅時候咧，買完貨咧直接 ship 翻去香港。你真係連續幾間，呢邊有4間啦。呢度有間 Simple Exchange， 唔知港紙 O 唔 OK 咧？港紙有間4.4、4.53，覺得差唔多。零食批發嚟㗎喎呢間。佢呢度話係批發價咯，批發價，但係還好啦，因為出面零售價一樣。頭先出邊啊？哦，出面嗰度買。哦，咁其實價錢差唔多啫喎。一樣都係12塊咯。都係好多零食咯，但係即係出面超市或者係啱啱檔攤出面嘅都會有咁樣。通常係8-2蚊啊。呢啲就平啲喎。哇！佢真係乜都有喎喺度，零食啦、藥妝啦、藥膏啦，跟住去到漁夫之寶。價錢咧，我唔知係咪咁樣已經叫批發價啦，但係其實出面係差唔多嘅，即係講緊係集到集出面零售嗰班人啦，同埋係我哋去超市見到嘅係差唔多嘅。好得意得嘅，唔喐點咪睬你都傻仔嘅。係咯。懶到。我哋真係去到每個地方咧，都係發現有 food court， 然後又食咗 food court， 跟住食完 food court 就翻到去，我哋好似唔係好使食嘢，但係好似未夠飽咁樣。呢3日都係呢個狀態。呢幾日我覺得係雜誌式咁樣去唔同商場行街。到聽日咧，即係今日都叫做去咗集到集啦，去咗叫做傳統嘅景點啦。聽日就會去大皇宮啦，跟住我哋嘅 schedule 去大皇宮同埋去百貨公司，最後咧應該可以去埋水上市場咁樣嘅，係啊，咁我覺得都 OK 啦，呢個行程起碼大家即係我同我阿媽就一齊嚟泰國。
我哋嚟之前咧，撞正泰國係發生槍戰，唔係係有啲係有人陀商場啦，有人陀槍入去咁樣啦，所以我哋基本上去到任何嘅百貨公司咧，都係要安檢嘅，係啊，係有啲擔心嘅，特別我媽咪佢啲同事係呢個現場見到，同現場經歷過咁樣，係啊，驚到不得了咁樣，所以係有少少擔心嘅。不過而家還好，起碼我哋覺得泰國嘅安全啦，市區都同埋我哋搭車都好安全咁樣。